社工雖然係好神聖，但係你要記住，我哋唔係萬能，亦都唔係救世者，千祈唔好感情用事，因為咁樣會令到他人同你之間有段距離。嗱，我重複一次，千祈唔好感情用事。冇問題嘅話，我代表家庭服務部歡迎你哋。伯母啊，你有冇試過同你個仔做過智能測驗，或者幫佢申請入庇護工場啊？測咩驗啊？我個仔最憎就係測驗噶啦。你識唔識刷牙？識啊。咁你刷俾我睇下。唔得噶。點解？都冇牙刷。嗱，你當呢隻牙刷得唔得？冇毛刷唔到嘅喎。你當佢有毛得唔得啊？得噶。咁你刷俾我睇下。有冇講錯啊？庇護工場要等3年，公屋仲無了期添。周主任啊，有冇一樣嘢可以快啲㗎？公務員就3個禮拜就得啦。樣樣嘢都要等咁耐，我點同佢兩仔乸交代啊？姐姐救命啊！姐姐救命啊！喂，你做咩啊？幫咗佢。係嘅，吉少。肥貓！你點啊？肥貓！鄭姑娘，呢度有157600份 case 等住我哋幫助。我對咗佢3年，你估我心情會係點？你以為我唔想將佢冚唪唥搞掂？俾肥貓一條生路行啊！我行得好快㗎。呢個傻仔一生出嚟就注定係賤命一條㗎啦！如果你唔向我道歉，我呢世都唔會原諒你㗎。你知唔知你逼我咁做會令我好傷心㗎？你咁樣對阿嫲，你以為阿嫲好開心咩？你仲記唔記得我哋爸爸嚟㗎？係咪規定做爸爸嘅做嘢就可以不負責任啊？你既然唔想盡做爸爸嘅責任，又何必生我出嚟啊？你阿媽同全村嘅男人都瞓過覺啦，所以話你阿媽抵死係啱嘅。係啊，你唔係賤賤仔，你叻仔嚟㗎，你真係叻仔嚟㗎，肥媽，你真係叻仔嚟㗎。係啊，我係叻仔嚟㗎嘛。俾條繩姐姐啦，姐姐從來都未呃過你㗎，係咪？你咪應承過媽媽，肥媽，嚟，老太出面等緊你啊，俾條繩我啦，乖下。我話俾你娘聽，我覺得嚇我嘅。